呀，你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铃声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好啦，咁咧今日我哋讨论嘅问题咧就系、是、关于2012啦。咁呢个2012咧系唔系呢个真系世界末日咧？咁相信大家都即係留意到啦，而家啊荷里活有套大嘅片係關於2012嘅，咁亦都係即係好大陣容地全世界一齊公映，咁香港好多人都睇過。咁影評方面啦，即係聽觀眾嘅影評呢都唔錯，都有好似 3.6 分咁樣啦，可能4分最高咁樣。咁當然呢亦都有啲人話佢彈到一文不值，咁或者可能佢個故事嗰方面呢可能即係唔係幾啱心目中大家心目中所諗嘅。咁基本上呢2012呢出戲呢即係講到2012呢世界呢係即係可以話呢係差唔多好似挪亞方舟咁大水浸啦，係末日嘅時刻咁樣。咁我記得呢喺最近呢係有一個網上嘅報章呢都有個調查嘅。咁佢就個問題就有三個問題啦。咁2012你認為係唔係世界末日呢？咁有一個呢就話唔知係唔係，有一個呢就話唔係咁樣。咁我記憶之中呢我睇到即係當時睇到呢係差唔多成有 22% 啲人呢就認為係世界末日喎，咁比我心目中諗高係咪，即係一般人唔會咁去即係諗得咁悲嘅，竟然有 22% 啲人呢起碼喺嗰個調查啦，網上調查咁樣呢就你問佢會唔會世界末日咁樣。咁好啦，咁即係2012呢係好多不同嘅資料解讀佢，無論書籍又好網上嘅資料又好，咁但係即係其實唔同嘅有不同嘅版本嚟到解讀呢件事嘅。咁我哋今晚呢就好高興呢有好幾位嘉賓啦，咁Moon Fong啦，咁香港飛碟學會嘅會長兼創辦人啦，咁林紀圖啦，咁亦都係香港飛碟學會嘅幹事啦，佢亦都好資深嘅傳媒人。全路研究咗，然後飛碟好耐好耐啦。啊，學生嚟嘅啫，都係每次做功課嘅啫。香港嚟講係好資深㗎啦。咁咧，同埋Cousin Show 啦，咁Cousin Show 大家喺呢個電台都聽過好幾次㗎啦。咁佢都係喺即係一直咧，佢對呢方面好有研究嘅。佢平時一得閒咧就睇呢方面嘅書籍，所以話咧可以咁講咧，呢個題目咧我俾佢講一兩個鐘係隨時可以做得到嘅。大家好啊，即係如果幾圖係學生，我直頭係未上幼稚園嗰啲嚟講。係你係專科啊？我哋嘅聽眾都係全部都係要求得比較高嘅。咁我跟住阿 Gordon 啦，咁 Gordon Leung 咧，咁其實咧過去咧都有幾次咧都參與過我哋嘅節目嘅。咁 Gordon 佢本身咧，佢自己咧係一個係 aerospace engineering 嗰方面，即係一個太空工程師嚟嘅。咁但係咧，佢近年來咧，佢工作咧主要咧都係喺個健康食品局方面啦，人類嘅問題嗰個探討方面嘅。咁 Gordon 咧喺網上咧亦都睇到好多呢方面嘅資料啦。咁依家咧會同大家分享嘅。咁好啦，大家好，好或者邊位想開始？會長啦，阿 Moon 啦，阿 Moon 啦，會長先啦，好啦。我哋系咪要讲2012电影？2012，讲清楚，系唔系世界末日？嗱，呢个题目好清晰噶啦，系咪世界末日？有两个主流嘅谂法。O K， 拍某套片嘅讲法系。O K， 第一就话真系完蛋啦，之后乜都冇啦，烟灰飞灭。第二就系一个新生重生，但我觉得系两样都有，即系有一扎唔见鬼晒，但都剩翻少少啦，咁就去开始一个新嘅新纪元。我同一個新嘅文明有相同嘅諗法，但係就我又覺得未必係得翻啲咁多嘅，我覺得點都多啲嘅。睇外星信息嗰啲接觸個案咧，大部分佢有時會寫個 exact percentage。有時感覺係有，因為外星信息好 OK 好幾 percent， 我都想知道有幾 percent。關心呢件事，你所記憶嘅幾多？你估？佢好關心2012㗎，啲外即係剩翻嘅人類嗱，唔係其實剩翻幾多？剩翻幾多？當年嘅指數係好低嘅，有啲話五億嘅，係啦，但係我聽過仲少啊，我聽過係得嗰5%，60億，60億裏面7%剩翻。
O、okay, K， 即系嗱，有啲资料咧就话剩翻由61变到5亿人啦，系咪？咁亦都有啲资料话7% 啦。咁嗱，大家如果记出呢啲出电影里边咧，佢好多 mention 嘅，不过我话七啦。咁电影里边咧，其实咧都系得翻几个方舟啦，系咪？咁但系当然咧，我谂全个地球咧就系、是，譬如非洲嗰个地方咧，就系、是、嗰、那个。即係成為一個將來嘅新嘅核，就反而即係反而升起咗，因為唔係全部都被水浸曬，唔係好似挪亞方舟全部浸曬。嗰套電影話南非啦，嗬。南非嗰度，佢話非洲係啦。阿妹，你嗰、那個你個7% 嘅指數係幾多年嘅？嗱，我睇嗰扎個案多數都係50、60年代㗎啦，70咁樣啦。咁我就有好消息啦，即係我睇嗰啲呢就近呢幾年嗰啲呢嘅接觸個案係咩呀？嗰啲就唔係接觸個案，嗰啲呢係一啲通靈個案，咁、但係呢就有好多唔同嘅通靈，即係我哋睇通靈都要唔可以深信啦。嗱，你一講通靈，你要即刻 define 通靈㗎。係啦，咁應該話心靈感應啲高意識嘅一啲嘅非物質嘅生命體。係啦。咁啊，咁佢哋啊有好多好多個啦，都係講咧，即係已經即係起碼 over 50% 以上㗎啦。即係近年佢哋講㗎啦。咁變咗都係嗰句啦。去咗一半。係啦，一半以上啊。咁啊。即係冇呢啲答案冇人知嘅。O、okay, K， 即係總之係咁，我哋聽到嗰啲同大家分享啦嚇。係啦，即係有啲咧就7% 最低啦，高啲咧就有一半人咧都可以。同人類進步嘅程度有關係。係係係啱啱。咁就係啦，最高都係一半，都弊啊。兩個有兩位有一位係咪？嗯。嗱、好啦，兩個只能活一個。呢、六個剩翻三個嚇，千差莫緊。因為仲有一個係五億啊，即係12%啦，剩翻12%，六個係咯。咁好啦，咁即係大家睇到先嗱，嗰出戲裏邊咧就話那個地球各星球嘅 alignment 啦、令到個電磁場嚟到轉變啦，咁、令到即係火山爆發啦。那個海嘯啊，諸如此類啦，咁呢個就造成個大災難。佢英文叫 galactic alignment， 英文中文叫咩？星球連體係咪啊？星球連體，我冇聽過。galactic alignment 係啦，咁即係大家如果有機會睇到出戲咧，即係話我哋不同嘅星座咧，係差唔多咧，係同時咧係成為一線體，咁、令到地球個磁場咧有好大嘅改變啦。同埋個太陽咧係遮咗個銀河系。嘅中心點啊，即係話我哋有日食月食咧，我哋係有銀河系中成個銀河系嘅食， okay. 即係嗰日係見唔到銀河嘅，而且銀河系中間嗰個 energy 咧係俾太陽隔咗一格，我哋係有好似一日半日咁樣係停電咁嘅感覺嘅效應喺度。仲有個版本就係、是即係呢個黃道十二宮咧，就啱啱喺嗰刻咧就搭正一個交叉位。咁、就一個十字中間咁樣搭住咗呢，即係如果用能量講，就好似話突然間任督二脈就突然間喺嗰刻呢就棘住曬度啦，即係可能嗰刻就呢啲好勁好勁嘅 energy 就啦。咁嗰個最後嗰個 effect 呢，就係嗰個地球嗰個電磁場呢南北極呢就要移動啦，咁引發起海嘯啊、火山爆發啦、啊、咁即係個災難個形式就係咁樣囉。然後我睇佢話原來已經開始移唔知幾多俾到百里定幾多百公里㗎喇，最近係移咗好多啊，係啊，係移咗好多㗎喇。呢個大家喺嗰、那個喺科學嘅嗰啲 agent 嗰啲個 NASA 其實都有公布啦，即係我哋嗰個北極係已經移咗，係比即係比較快嘅，咁當然個速度唔係話即係災難性的速度啦，但而家正統的數據就話我哋呢十幾年嚟移嘅度數同埋距離咧，係以前起碼用緊幾千年先至移到咁多嘅，即係我哋而家係喐得太誇張嘅，相比起不嬲以前嘅話，我哋十幾年追咗係之前嘅幾百幾千年嘅速度嘅，同埋地球個基頻都係升得同樣嘅比數嘅，即係呢幾年啊升咗唔知以前。是不是呢？是啊。那個比數是怎樣？有沒有人有數據呢？聽說接近13了、接近13。接近13。但那個升的速度呢，如果這個升這麼多的速度呢，以前要用不知幾多百年十年。是啊，很久的，是啊。在18世紀之後那些呢，那個頻率呢是一向都是7.8的。即係呢個係英國軍方攞嚟做計時嘅，因為嗰個 7.8 嗰個頻率咧係好似石英咁樣咧係好穩定嘅。係。咁佢就攞嚟做計時，咁就由呢、這個唔知198幾年之後咧，就開始慢慢越跳就越快啦。係。而家跳到幾多啊？
依家計就話係十二點幾嘅。哇！係啦，由八去十二升咗一半喎、哦。係好快嘅，真係好快嘅。即係嗰個電嗰、那個地球嘅嗰個自然嗰頻率嚇，嗰啲高頻次係嗰個機頻嚇。好啦，嗱，好啦，咁咁而家我睇到咧，就係一個成個大災難咧，係一個宇宙嘅轉變啫，係咪？同個人類嗰啲行為咧，其實某程度上其實都係唔係咁大關係嘅，亦唔係話因為我哋嗰個現時嘅過度嘅嗰個消費嘅行為啊，或者我哋嗰個二氧化碳個暴升啊導致噶嘛，係咪？即係某程度上其實呢個係一種天災嚟嘅，其實唔係人為嘅導致噶嘛。呢個其中一個講法，係咪一種係一種講法啦？嚇，嚇咁，但係有啲講法就好似，即係同我哋嘅人嘅過去嘅行為有關係喎。啊，呢個係咪一個情況咧？飲食嗰啲問題咧，其實以往係出現過暖化嘅情況嘅，歷史上係啦，歷史上我都咁個數以萬年以嚟，係一千年先升六度 C 嘅試過係，咁啊導致咧海底噴甲烷咧就令到所有生物死亡啦。嗯，但係而家嗰個暖化速度係太快。是所以其實可以肯定，反常是啦，是有人為的因素在入面。但我聽過另外一個講法就是說、其實未必是很關溫室氣體的，是可能是因為我們的地球現在去緊一個叫小冰河期，所以我們這一家的是一個短時間呢是、就是、特別是升得高氣溫一陣的，這個其中一個講法啦，因為說、即可能個溫室氣體其中是一小部分影響啫。最主要反而是一個周期性的問題，係啦。嗱，咁好多即係好多種講法，即係人類嗰個所謂嗰啲咁樣嘅行為咧，其實對呢個影響唔係真係咁大嘅。咁、你最近而家喺瑞典舉行呢個高峰會係咪？咁中國就竟然用個中國歷史嚟到講咯喎。個中國嘅你睇翻中國過去數千年嘅歷史咧，當地球暖化嘅時候咧，係中國咧係最興盛嘅。佢講唔知唐朝啊、商朝啊、之前光機朝代啦。咁佢原來咧中國咧一直有呢方面嘅統計嘅，係好準確地統計。到邊一年邊個月咧係黃河某個地方開始結冰啦咁。咁即係佢好準確嘅。咁即係話咧，佢竟然咁講出呢個資料喎。佢話咧，我哋地球暖化咧對係以中國過去歷史咧，其實唔係一件壞事，係反而一件好事嚟嘅。咁好明顯啦，即係多啲地方啊，而家因為天氣太凍咧，就即係唔能夠種植啦。咁如果天氣暖化咧，呢啲地方咧可以生產多啲食物啦。即竟然咁講咯，而家咁即係暖化越講越亂啦。人哋暖少少，咁咪種多啲嘢，好正常喎、啊。咁佢話咧，其實都唔係好正常。過去經歷過，佢經歷過咧，佢話最好咧就係嗱嗱聲暖曬佢，暖曬佢就會穩定啦。即係佢即係以翻以中國過去嘅好準確嘅記錄。佢話你嗱嗱聲暖定咗之後咧，就穩定噶啦，咁就即係天下太平噶啦。反而咧喺個轉變嘅期間咧就多問題啦咁。咁佢今次咧會一個好大嘅新聞咁提出呢個論調出嚟喎。係，即係呢個論調咧就好似講俾大家聽咧，就話呢個係你哋最壞嘅年代，但係咧就亦都係咧就變成咗中國嘅最好嘅年代。呢個其實好諷刺嘅，其實佢咁樣講法咧係咯，即係會變成咗好似有人嘅就話，我哋大好。啊、中國過去就係大好。係咯，咁即係其實咁唔係你而家你睇到嗰個中國人可以獨善其身。啊，你2012咧嗰部荷里活電影咧，佢都有少少咧，可能都有應依個嗰個睇法嚟。你會睇到咧，成個災難咧，佢都強調係西方嘅災難，但反而係救到佢哋咧，就要去到中國，就要去到西藏。咁你會覺得好，即係依個咁嘅講法咧，係有一啲係仍然咧，即係做一個想法咧，就係、是、叫東西方咧係仲有一個好大嘅隔膜。嗯，好大嘅分歧。咁而但系咧，佢依種咧，譬如佢，我覺得佢提出咗呢個叫暖化現象咧，會有依種咁嘅效應咧。咁佢又忽略咗2012，其實喺度提及咧，嗰個係一個叫全球效應嘅。就因為當時嘅嗰個暖化咧，即係你話講古時嗰時講暖化咧，就冇而家咧，即係嗰啲科學家咧，即係認為嗰種咁嚴重，係包括一個叫地磁嘅嗰種轉變，同埋即係頭先都有提及嗰幾個咁嘅天體活動咧，係帶嚟一種咁嘅叫新危機。咁所以佢呢個講法嗰時間咧，佢都你會睇到咧，就係將個事件都係太過簡化咗，同埋過於樂觀咗，唔係一個大家全球性嘅一種共同去考慮一啲問題嘅。係。咁啊講出嚟嗰時，我覺得係有少少，其實唔係咁好嘅。你咁樣講，好似氹細路嗰種講法。係啊係啊，簡化咗。即係好似氹細路嗰種講法，誒冇乜嘢嘅咁樣。係啊。因為成個你會知道，而家大家討論呢個問題咧，無論係全球咧，即係都係對環保嘅睇法咧。都是想講俾大家聽，係地球一家嚟嘅，
嗯，咁嗰家人咧，你唔會係話東家咧有冇事就得㗎啦，西家就有得佢啦，唔係咁樣嚟睇嘅。咁、嗯、應該咧都講嘅時候咧，就應該唔好咁掉以輕心，而係大家諗下咧，即係如果係佢提出嘅呢個論點係有個叫歷史根據嘅話咧，你應該要提及埋你點樣咁樣，你點樣去同成個世界合作咧？呢、嗯、個反而最重要㗎嘛，係咪？我諗佢唔係唔想合作，係嗰個政治氣候同埋太多問題咧，個、嗯、時間迫切到係大家揾唔到個共識。咁變到而家只有氹秀哥嘅形式，就係令到大家個心理好過啲先。哦，哇！你咁你都要認同佢呢個講法喎。唔係，我覺得其實係好多時咧，我都唔需要氹，唔需要成嘅，又好坦坦白白咧。你有啲乜嘢嘅資訊，有啲咩資料，就全部都講得出嚟。同埋你要知道咧，其實大家當你如果冇乜隱瞞嘅話咧，咁其實大家睇過嗰個世界就更加清晰，個、嗯、透明度咧其實係可以幫到成全個世界嘅點樣睇一件咁大嘅事。咁其實因為咧呢、這個2012咧呢一、這個咁嘅事件咧，頭先阿 Moon 都提及咗，其實係戰後咧，即係從50年代開始咧，都已經不斷提及呢個信息嘅啦、嗯，即係話咧。有好多戰後咧就帶落嚟咧，即係依個叫係有一個叫和平嘅角度出現嘅時間，都仍然有好多危機咧係冇忽略嘅。咁啊，從嗰個第二次世界大戰打後嘅嗰兩大危機都仲未完啦，就嗰個嘅核子嘅危機，同埋咧即係冷戰大家各國嘅分歧係都未曾解決。咁而且咧咁而一直喺度發展嘅時候咧，都會講翻俾你聽話2012咧。在很多星人的那個都提及一些訊息出來的時候，說那個是一個有一個幾大的轉變，究竟那種轉變呢是怎樣樣的轉變呢？那就是各說紛紜，有些用可能語言學那樣來講、嗯、有些或者用一個叫做是用一個叫科學 的角度來去看呢，大家都會覺得2012呢在這個 moment 呢是真的會有一些事發生，而且越來越白熱化、嗯，但係、這、呢個依樣嘢咧，就之前咧就討論咗已經好多年，但你會發覺咧係近呢幾年至會熱刺，點解咧？因為太多人隱瞞或者係稀釋咗成件事咁解啦，係啊。我都覺得其實遲咗啲嘅，即係如果去到而家都差唔多2010啦，我哋先講2012呢個問題咧，其實三年。其實真係，我覺得太短啦。三年就淨係做到荷里活嗰種咯，即係話你買船飛。我哋人類係咁噶嘛？一億嗰個歐羅老老實實啦。嗱，袁醫生，你都睇到咧，佢如果佢係咁樣嚟上嗰啲船，係十億歐羅。你會發覺依個洪水之後咧，嗰個世界係更加世界末日嚟嘅，因為咧你能夠上到船身患者咧，係一班即係有錢人。同埋咧，係即係嗰種求生者咧，就唔係我哋以前講嗰啲羅亞方舟嗰種求嗰種嚟噶嘛嚇。咁佢咧就裡面咧就全部都係，其實你會睇到咧上船之前都好自私自利啦，係啊，係啦，唔係嗰啲有錢人，就係嗰啲叫偷渡者。嗯嗯，咁你會覺得哇，呢個世界留低翻呢一班人，咁嗰一刻係咪又係世界末日嚟嘅？你唔能夠重建嗰個世界噶嘛？咁、嗯、所以其實係荷里活呢部電影咧，係我覺得幾搞笑嘅變咗係。嗱喺中國我嗰時候咧，我啱啱喺武夷山嗰度咁。咁我好多電台咧都有啲咁樣嘅comment 嘅，即係我知道佢啲 comment， 佢話：哎呀，大家唔使驚，呢啲係呢嘢唔使即係唔使盡信嘅乜乜咁。咁即係嗰種感覺上咧，即係始終一個世界末日嘅景象啦，咁會驚以引到人恐慌啦咁。咁我見到佢官方電台咧就有呢啲咁樣嘅資料咁播出嚟，咁我諗香港電台唔會講呢樣嘢嘅。咁同我曾經所講嘅，而家討論嘅高峰會議咧，其實佢哋唔係講2012，只不過地球暖化呢個問題。咁會唔會係同時間咧係到達2012咧？呢個問題咧係即係突然之間惡化咧？咁呢個大家都唔知。咁當然好明顯啦，呢班高由191個國家啲人唔係講緊2012嚇，係只係講緊而家我哋地球嘅嗰個環境不斷咁惡化咧，引發嘅將來嘅問題。當然啦，能源嘅危機咧，一個好大嘅問題。其實頭先阿哥頓都印咗啲資料俾我哋睇咧，呢、這個問題係如果你叫正常嚟講咧，係急切過2012嘅問題嚟嘅，即係絕對係，因為有數據，即係 NASA 嗰啲科學家已經有警告話咧，2012咧啲北極嘅冰咧有機會融曬。係。其實係有少少關係嘅，咁即係佢一拋呢個數據出嚟，有咁巧又話融。
咁即係係啦，同埋用曬呢幾億年 trap 咗喺度嘅毒氣會走曬出嚟喎。嗰啲細菌嗰啲咩唔係細菌係海底嘅甲烷係好驚人嘅甲烷嗰個最大嘅危機。因為話咁啱嗰年開始個太陽黑子係開始變成高峰點啊嘛。咁嗰、那個嗰、那個天個天氣同埋嗰個嗰、那個譬如地震那些呢其實是加劇了的，變成所有東西夾在一起可能是那一下的一個崩潰點來的、嗯、即有兩個可能發生的，一個是、人為的問題呢導致2012呢就世界有大災難、啊、的氣候的改變，另外一個呢就整個宇宙的時間、啊、到時到後呢太陽黑點出現、啊、星球 的 realignment、啊啊、導致地球的南北極 的轉移、啊、又導致地球 的大災難，其實分不開的，是人創造宇宙的嘛，是人的意志創造宇宙的，是分不開的，兩樣東西是同時進行，是沒有說誰對，是兩樣都對，大家都是 Gordon、嗯、我就想發一下海底的甲烷有多少呢，比起現在我們天上的那個比例是怎樣呢？甲烷呢它是用一種叫可燃冰的形式存在的、嗯、可燃冰最近中國在中國可以點得著的冰，點得著的冰，咁咪係一個冰係攞上嚟一點火就燒嘅。燃油嚟嘅喎，所以而家佢好重視，即係去研究點樣開採呢啲。但係一點係咪好毒㗎？即係沼氣，沼氣咯，即係俗稱嘅沼氣。毒咁即係沼氣啊？係啊，但依家成為中國好嘢喎，即係中國終於諗緊可以靠可燃冰，唔使俾石油。佢話淨係青海發現嗰個凍土大嗰個隱藏量。佢最保守估計咧，可以夠中國用100年。嗯，係啊。個 methane gas， 係啊，即係當係天然氣咁。當天然氣啦，講喺海底或者講喺嗰笪地方啫喎。咁啊，個天然氣咯，係啦，係啦。咁我查下啲資料啦。咁有啲科學家估計咧，全世界如果包括埋海底啊，嗯，即係喺啲凍嘅地方啊，譬如冰層下底嗰啲咧，係所包含嘅天然氣咧，我做咗個計算，嗯，大概咧。有13万亿公吨，13万亿公吨。咁用起嚟可以用几多咧？即系呢个咁样嘅数量吓。嗱，你睇下中国大陆嗰时几百亿吨啊嘛。几百亿吨啊嘛。而家系几多万吨？你讲13万亿。13万亿，因为几百亿就已经可以用100年。咁而家天咁即系可以成为地球人嘅救星？落嗰、那个嗰、那个。但要好小心开采，会爆炸。我想问一个好直觉嘅问题。即係嗰個數字幾多噸咧，其實係好難去感覺到嘅。而家個天有幾多噸，就話已經好毒。咁相比下地下有幾多噸，咁就知道嗰個比例，就知道有幾毒啦。嗱、嗯，即係嗱，總之咧，呢、這個係地球暖化嘅其實主要嘅兇手嚟嘅，都有啲數據嘅。科學家估計係點咧？估計係現存大氣甲烷嘅3000倍。咁即係而家啲咁多就話好毒咯喎，咁啊3000倍喺底下，嘣一聲上咗個天喎。其實而家喺西伯利亞已經焗緊出嚟嘅，嚇，即係可以已經發現好危機啦，焗緊出嚟啊，海底焗緊出嚟㗎啦，好毒咯咁樣。而且因為佢係低温先穩定嘅、okay ，高壓要係0至10度，嗯，要100個大氣壓嘅環境先穩定嘅。呢個就係最近唔穩定，但即係意思會爆炸，會揮發，會揮發爆炸。咁如果你太熱，佢咪一下揮發出嚟，同埋佢係一揮發咧，佢係變大164倍，嗯。所以而家全部通常喺海底度開採嘅，因為佢夠咁嘅温度同埋咁嘅壓力，令到佢變成一個冰狀咯。係啦，咁但係而家問題到危機就話咧，而家喺隱藏喺北極或者南極嘅冰下呢啲咧，就因為嗰啲冰融咧，咁就自然咧就流出嚟咯，釋放曬出嚟。係啦，咁呢個我哋係即係我哋唔係可以採到用得到噶嘛，就變成咗係毒氣嘅染污啊！冇錯啦，冇錯啦，係啦。咁即係嗱，我睇下咧，即係而家我哋成日講嗰個二氧化碳嗰個 carbon 呢、這個嗰、那個問題咧，其實咧、那個地球暖化嗰、那個、那個主要個兇手其實咧就唔係二氧化碳咧，其實咧主要咧係呢啲咁樣嘅甲醇係嘛？甲烷呢個氣體。咁好啦，最弊而家係其中一個因素嘅喎。佢反而覺得個重心喺個係啦，仲有唔知其他因素會覺得係好唔穩定嘅。咁變咗咧，咁喺最近咧喺有位好有心嘅有心人士嘅喺一個機構咧，就將好多呢方面嘅資料咧，就喺嗰個以廣告嘅形式咧，
就喺信報咧，就大概每一個禮拜咧登咗成半個篇幅咁樣放呢個資料出嚟嘅。咁、其實我哋過去咧都好多年嚟咧，我哋都有提過一本書咧，叫做《The Die for a New America》，John Robbins 寫嘅。咁呢本書咧就翻譯嗰本書咧翻譯咗做中文咧，就嗰本中文書個名叫咩嘢？《Die for a New America》。新紀元新世紀飲食，新世紀飲食。咁呢本書咧，其實咧好多數據咧係你大家喺嗰邊可以睇到嘅。咁、那個主要嗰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嗰個食肉呢個習慣咧，其實咧係導致而家呢啲呢個 methane gas 呢類嘅問題係好嚴重。全球暖化佢都係一個元兇，最大污染，最大嘅元兇。其實科學家之前估計甲烷嘅温室效應係二氧化碳嘅廿幾倍。咁而家最新嘅修正呢就應該去到70几倍，因為原因呢二氧化碳好穩定嘅，可以成100年都唔會消失嘅，但係甲烷係好快消失嘅、最長命都係20年，咁如果用20年嚟計呢係70几倍。 OK， 好，咁我休息一陣先下繼續。當然我們可以有時間就去過大自然裡面，我們除了個鞋啊，在那些草地行走下這樣呢就可以做到個接地氣，但是城市人工作這麼繁忙的時候呢、其實現在市面上呢已經是有一些接地氣的產品呢，在我們的健康店呢已經一路呢有很多的客人呢就是買了回去家裡呢，就每一天都可以接受到這個接地氣的治療了。接地氣產品呢可以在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噶啦，联络电话系2882-4848。咁我哋好快咧，系继续我哋今晚呢个好重要嘅香港人关注或者地球人全部都关注嘅问题咧，就2012咧会唔会成为我哋嘅地球人嘅世界末日啦？咁嗱，喺我哋嘅点解2012呢个时段会咁受关注咧？就原因就系我哋即系。地球上人類好多嘅不同嘅年歷裏面咧，都係咧喺到嗰一年咧，就似乎咧就停頓咗嘅。咁其中就係嗰個Mayan嗰個啦。咁瑪雅歷呢方面嘅資料咧，或者幾圖可唔可以同我哋即係見到你台面呢張七彩嘅，又係13个月、17、18个月嘅，點咩嚟嘅咧？嗱，即係講起瑪雅歷咧，就一筆。布咁長啦，咁我嘗試用一個好簡單啦，即係剪裁一下，即係變咗係好短，用10多分鐘咧。咁其實大家重要開始咧，你講咗好耐啦，已經咁重要，瑪雅歷重要。因為咧，其實即係瑪雅個古歷咧，係一直以嚟咧，其實大家都係認為咧，即係呢個古歷咧裡面咧，佢其實成個一個大嘅周期咧，就係、是、有接近咧係即係有5000年。咁多嘅嚇，咁而咧佢咧，係啦，五一二五最重要就5125嚟嘅，五一二八啊，應該係個期數係5128年， okay. 即係去到2012年嘅12月22號，咁啊亦都有人話21，又有23，相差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咦？咁我要修正，我不嬲睇嗰啲係5125添。啲帶都係5128啊，我就響即係響嗰度就係抄出嚟就5128年。咁而咧，即係我哋成個呢個文明期咧，就起於咧就公元前咧就3113年嘅嚇，成個過程咧就係起源於3113年嘅，即係公元前3113年。咁而咧就係裡面咧就經過咧就係有13个文化嘅周期。咁而佢嗰個計法咧，即係咧就係從嗰個公元前嘅嗰個3113年嘅開始咧。佢嗰個歷法咧就係提及咧就話當時咧就有一種叫意識，就喺個呢個地球嗰個出現，咁呢種意識咧頭先阿哥頓都有提及嘅，就係其實人嘅我哋而家種意識咧都係嗰種意識嘅一種承繼嚟嘅，咁亦都你可以將佢講係一種叫星人嘅意識咁樣啦。咁而呢種意識咧就係喺當時咧就係差唔多咧就個文明周期咧就係個叫古埃及嘅個文明周期，咁而咧。嗰、那個亞特蘭提斯嘅嗰個文明咧，就係響呢個古埃及咧就之前嘅嗰個文明期嚟嘅。之前係啦，咁呢個咧就即係呢個開始咧就係導入嗰個叫我哋而家成日都所講嘅叫第五嘅文明期啦，即係地球嘅嗰個第五文明期。咁而咧就經歷咗呢個叫有13个唔同嘅文化周期咧，就去到由1618年至到而家2012年咧，就啱啱去到第13个 round， 就嚟到我哋呢個時刻。而呢個時刻咧。就裡面咧就係、是、有好多咧就即係佢咧就開始就會完結嘅嗰時刻嚟嘅，咁而咧就大家咧就
研究呢個瑪雅古歷嗰時候咧，就係、是、會睇到咧，就係、是、我哋之前地球嘅嗰個大洪水嗰個時期，即係或者我哋睇到好多神話或者聖經故事裡面嗰觸及到嘅嗰個大洪水咧，就應該咧就啱啱係喺佢嘅第一二嘅嗰週期嗰時期嚟嘅。嗯，咁啊，即係兩個週期之間。係啦，咁從成個嗰個過程裡面咧嚟去發展咧，佢哋咧就會睇到咧嗰個瑪雅嘅古歷裡面咧就掂到我哋無論係一個叫用歷史觀嚟睇或者神話觀裡面嗰啲記載咧嚟睇咧，就好多嘢都平合得翻到。咁而咧佢就去到咧依個2012年嗰時候咧，咁佢就跟住之後咧，佢就再冇下文啦。咁大家咧都會認為咧，佢咁嘅冇再去觸及嘅原因咧，就係、是、可能就依個文明期，依、這個大嘅文明期咧，就到咗一個叫終結嘅時刻，所以就會有依種所謂嘅媒人論出嚟。咁、但係佢對於嗰、那個即係其實係佢嗰啲譬如瑪雅嘅而家留翻落嚟嗰啲長老啊，或者嗰啲即係對依個叫瑪雅文化有直接傳落嚟嘅嗰啲巫師咧，佢都就其實反而有另一個睇法嚟，佢話唔係，其實唔係末日嚟嘅。嚇、啊！佢會有一種叫改變，但係呢種改變咧就係佢哋係好 positive 㗎。係，佢哋話其實係亦都有好多，譬如話譬如星人所講嘅提升咧，咁其實反而接近佢哋嘅嗰個睇法嚟嘅。嗯，佢而只不過佢話提出咗嗰樣嘢就話，因為呢種咁嘅提升咧，其實就係會打破咗好多以前嗰啲叫執著嘅嗰啲問題，尤其是咧佢可就而家成日討論嘅最關鍵嗰樣嘢就係我哋睇嘅嗰個時間觀啊。即係一直咧，即係講嗰個時間觀。就算我哋睇而家瑪雅歷嘅嗰種叫做週期嗰種咁嘅觀念咧，其實依個係叫地球時間嘅嗰種觀念嚟嘅。係。咁呢個咧就基本上叫狹義嘅時間觀。應該係 cycle 啊，就唔係直線啊。佢係應該係屬於四次元嘅，就唔係三次元嘅。嚇、咁依個四次元嘅嗰個睇法咧，你會睇到咧，佢其實人類咧，即係到去到依個 moment 嗰陣咧，佢必須咧有好多舊嘅觀念咧，你要掉低。同埋包括咧，你要對於嗰、那個時間嘅了解，或者甚至咧就有一個最而家最 hit， 好多人都講嘅就係生死個問題。嗯，都可能咧就係、是、我哋一種叫狹窄嘅觀念咧嚟去蓋住咗，即係冚住咗我哋嘅自己嚇、啊。而我哋咧就了解嘅嗰、那個成個地球嘅嗰個生命咧，係原來唔係好足，唔係好多啊。係咁、啊、因此咧，咁佢係呢種咁嘅改變，或者我哋嘅意識嘅提升咧，係令到有好多。即係執著嘅人咧，係帶嚟咗恐懼嘅，即係話嚇，原來成個世界唔係咁睇㗎，因為可能我哋而家以為咧個人咧就有生就必有死，但係咧佢喺裡面咧佢講俾你聽，其實咧死亡咧只係可能一個叫沉睡階段嚟嘅，你嘅意識咧係有可能啊，依、這個都係一個説法嚟啫，有可能會醒翻，咁你咧就會有啲咧就記翻到以前嘅嗰啲咁嘅意識。嚇，原來係一大體嘅嚇，或者甚至咧人同人之間咧根本唔係一個個體嚟嘅，係一個叫做大家一個統一體嚟嘅集體意識。嚇，咁佢就你嘅總括嚟講咧，佢嗰個瑪雅呢個古歷啊，同埋佢提出嚟嘅嗰樣嘢咧，佢就係講嘅全世界咧，基本上咧係 one time、one people 同埋 one world。即係我可以總結一下你頭先咧，少少補充少少啦。嗱，如果我哋睇瑪雅歷法咧，佢哋其實係好 positive 㗎。佢哋話即係我睇嗰個佢講話，We will miss you, white brothers。即係我啊，你白人，我哋會懷念你。即係白人，我諗總結就係現代人啦，加埋就係我哋會懷念你，你哋會走，你哋會被 wipe out 㗎啦。咁、但係佢成個信息好正面嘅，就係話呢啲走咗之後咧，一個新嘅世代咧會嚟。咁呢個咧就係啱啲嘅，冇離偏遠得咁遠嘅，咁嗰啲係應該走，因為太偏遠。即唔係咁大分歧嘅，即係黑白。係啦，冇咁分歧，呢、這個係比較接近呢個本源一啲嗰個宇宙應該點。咁啊，即係頭先你講啦，即係如果要睇瑪雅歷法咧，我哋要改變一下我哋對時間嘅睇法，係周期嘅，唔係直線嘅。我哋咧要改變一下我哋對生命甚至個生死觀係會循環嘅。就唔係斬死咗乜都冇嘅，同埋我哋個意識咧，其實人與人之間咧就會連成一體嘅。咁你成個所有呢啲其實就好東方嘅都係其實總結曬所有嗰啲咁嘅嘢，係啦，其實係一個大，所以變咗唔係負面嘅，都會話覺得末日咯，都唔係話叫純粹東方啊，可以你會睇到咧係東西有啲共用嘅，係啊，因為佢有好多咧嗰個裡面咧，即係同嗰啲，譬如你研究嗰啲叫失落嘅古文明啊，裡面咧都會有觸及到咧，係話瑪雅嘅嗰個文化咧，
佢可能咧，佢除咗係咁，佢有佢佢知道而家呢個叫做係第五世代嘅嗰個周期點樣嚟，但係佢咧就亦都係承繼緊之前嘅亞特蘭提斯嘅一啲佢裡面嘅一啲意識喺度嚟嘅，係、係從一個即係已經變成咗過去嘅一個世代嘅裡面嘅殘留嘅意識，留翻到一啲即係佢哋自己嘅嗰種知識，然後就掉過嚟呢個新即係我哋而家呢個世代第五世代。咁而咧就係、亦都咧就希望咧呢種意識咧係令到而家個呢個第五世代嘅生命咧就可以了解到咧，然後再投向一個新嘅世代咁樣咁、所以佢嗰個危機感咧，咁我哋睇完之後咧，我哋都成日都話：，荷里活嘅電影咧就嗰2012咧就真係講啲唔講啲啦。係啦，佢專講嗰句咧就最令你驚嘅嗰樣嘢。OK， 就而唔係咁全面咧，就講俾你聽咧有好多種可能性。咁不過都。佢又當一個娛樂片咁樣嚟睇啦，咁就因為佢知道咧，就有好多我哋而家嘅現代人咧，因為可能知得唔多嗰時候咧，就會好容易擔驚受怕。一熄咗眼燈咧，你都會驚嘅。而家係會咁樣，或者你同人溝通唔到，你都會驚。咁樣就所以咧，咁佢咧就會整一個咁嘅用一個叫做係commercial 嘅一種角度咧嚟炒作咗呢個2012。咁但我哋喺度睇上嚟嗰時候咧，咁你都發覺咧就，哎呀，你咁樣唔得㗎，你咁樣咧可能咧令人嚟偏向咗，淨係一方面咁嚟去睇呢個2012咧，就反而就唔係咁闊咁嚟去睇翻呢個成個呢個咁嘅題目。但係咧，我覺得佢做咗一樣嘢好嘅，佢係影像上俾你感覺到係點解會無端端係一路 progressive 去到嗰一刻嗰日嗰排。是很爆炸性災難性的，它給你看到那個影像，給到那個 imagination 來的，還有個宣傳做得很好，就是多了很多不知道什麼是2012人開始關心原來有這樣的傳聞，是變成一個話題呢，是的，即好像這個導演之前的那個有很多人上網搜尋2012，是啊，其實年年都會有一套2012，看它什麼名字而已，是啊，其實我覺得遲了，我覺得比我心目中遲了很多了，不是的，阿滿他有追啦，即所以都知道，不是因為你會看到呢2012的電影已經拍過好幾部㗎啦，咁但係咧，因為呢部咧就因為呢個導演同埋成個製作好大型，主流咯。咁而呢個大型化咧，咁我覺得佢係即係講啲唔講啲係佢唔好嘅嗰樣嘢啦，但係佢係好嘅咧，就係佢變成咗一個話題，變成咗咧即係可能咧就依叫街坊倫理，甚至咧可能就咁我即係完全唔理世事嘅啦，我淨係打好依份工嘅嗰啲人咧，都會問一問。喂，是不是真的有事發生呢？究竟發生什麼事啊？那他會有這個好處、容許我講一句 slogan 啦，既然我們抗議荷里活行不行、我們呢就搞了個 event， 就今年平安夜呢就抗議荷里活，就講啲唔講啲嘅，希望你們支持飛碟學會呢平安夜搞個1224嘅聖誕節大聚會。平安夜啊，是啊，平安夜，平安呢我們實行呢2012呢倒數大行動，請曬我哋識嘅飛碟學專家啊，環保專家，請到嘅都請咧，同埋對2012都有認識嘅嗰啲專家，一齊嚟齋 talking， 啊齋 talking party talk 啊，咁有到時有邊貴幾位嘉賓咧？我哋會係討論呢個問題。喂，你係我哋邀請之列嚟嘅，你咪係嘉賓咯，你咯。你睇到啦，雲海啦，係咪？雲海同阿 Moon 同阿 Neil 哥啦，大家都熟噶啦。喺我電台咧，我都一直都有請佢哋咧，係同我哋分享呢方面嘅資料。當晚雲海同阿 Moon 同阿幾圖就係做 MC 啦。OK， 咁有其他即係大家可以參加。阿 James 會講嗰 part 無污染嘅自由能源嗰 part 嘅，啱啱先啊，請咗佢。同埋 Cousin 就會貢獻佢嘅一多年嘅心得。其實我哋邀請緊一啲我做一個平衡報導啊，即係我想報喜嘅嘢，我唔想報 okay， 好似即係電影咁樣，淨係報憂啊！我哋諗緊而家啲人點樣撲嗰幾張船飛啊咁樣，我唔想啲人係咁嘅心態去睇呢件事。其實嗰啲信息好好噶嘛。好啦，咁到時嗰、那個呢個 party 啦，呢個 party 咧。就會喺10月24日啦，就喺中華嗰、那個那個書畫藝術中心喺觀塘成業街11號地下嘅。咁大家如果想參加嘅咧，我哋嘅節目嘅網上咧，我都會將呢個資料咧就係放上網啦，查詢電話之類啊，同埋嗰個 email 噶啦。咁你大家可以到時可以即係早啲報名去參加，參加啦嚇。點報名咧？就入錢落個會户口，揸住嗰個正本 deposit slip 就係入場噶啦。就係入場票啦。係啦，咁頭300名咧就有呢個2012嘅 T-shirt 送嘅。頭300名冇嘢。係啊，仲有 early bird 嘅，係人都有嘅。就是一套 UFO 外星人士簽，但是那天呢
我哋幾個 DJ 會穿到好消化好閃靈靈咁㗎啦，因為我哋要搞外星裝嘅頒獎賽，你哋都要。嗱，唔一定要嘅，有啲怕丑唔想做。Okay, 如果大家想做都可以嘅。咁你攞到個外星，我哋有好多個外星裝大獎嘅。咁呢個時間係八點鐘啦，到七點半嚇，七點半改早咗。咁七點半，我哋一入場就齋食齋，食嘢先，食齋。咁雲海咧同我就會播一啲帶，佢會搞啲搞笑嘅嘢，同搞笑嘅遊戲咁上下啦。咁喺食飯嗰段時間咧，我哋會隨緣咧揾唔同落嚟台度隨緣問各位。對於2012的睇法，我哋由最無知版去到專家版嗰個 range 咁一路去，咁去到九點咧，我哋就會做個半鐘嘅 PowerPoint 嘅talk 嘅 present， 係啦，資料嘅 presentation。最後係倒數啦。咁嗰陣時咧，未啊，之前啊，食緊嘢嗰陣時咧，倒數陣間先。食緊嘢嗰陣時咧，我哋要求各位咧，盡量就帶一份假藥2012。飛碟嚟接走你，你會拎啲乜嘢隨身嘅物品走離開地球呢嘅禮物嚟交換嘅。嗱咁就交換完禮物啦，咁就聽talk啦，發表你嘅意見啦。跟住呢11點呢就大星外星裝獎啦。跟住呢到12點嘅時候呢，我哋就倒數啦。倒數平安夜。你講就倒數，你叫我哋點數呢？係啦，點啦，係啦。嗱，由而家到2012冬至呢大約有1095日。咁我哋倒數呢就唔會數1987，我哋今年呢係數1010、1009、1008、okay. 應該係數到1000。咁數到幾日？咁我哋試下下年呢就計下應該係數乜嘢數目啦。就係咁啦。總之成個嘅 party 呢係想啲人好開心，有個 positive 嘅心情呢去迎接呢件事嘅，就唔好啊好恐懼咁樣呢，就覺得啊世界末日。由頭至尾我哋都會玩數字㗎。但其實多數呢，咁我都係偏向好嗰方面嘅2012。咁但呢就其實我反而覺得係好緊要㗎啦，就係、是、如果大家想睇2012呢，就唔係話好嗰面壞嘅一面，係全面。即係好似呢，即係譬如你要有啲憂患，有啲即係危機嘅意識呢喺度呢係好緊要。譬如你要一定係喂義不容辭，你一定要關心呢個地球，或者是哥本哈根的會議，他提出的今次的首要任務是什麼東西，我們一定要關心的。這種憂患意識呢就已經我們覺得是太遲了。其實在很多之前呢，其實有很多環保人士啊，或者有些很多有心的朋友呢，都已經是很吶喊式呢，即已經叫大家呢要去不要再忽略這件事。那現在就已經去到呢水浸眼眉的時候來的了，我覺得。咁呢種憂患意識呢即係又喺度呢係圍住啦，咁但係呢就你唔好咁絕望。即係好似 Cousin 咁樣，我覺得就係我哋嘅應該我哋嘅心境嚟嘅。就算你面對呢個惡劣嘅情況呢，你只要你係其中一個叫喐手去改善嘅嗰個人呢，呢個係最重要。咁呢個就好嘅一面嚟囉。咁而我哋知道其實係點樣變好啲，之後點樣變壞呢，有呢種咁嘅心理準備呢，我哋全面呢嚟睇呢個2012呢，咁我哋呢就意識提升啦，唔使外星人啦，唔使呢啲瑪雅嘅呢啲長老呢係帶我哋意識提升嘅，係我哋自己都可以提升㗎嘛。啱，咁始終你睇返下，即係我哋而家地球嘅大部分人所討論嘅嗰、那個即所講嗰套嘢，就算今次喺丹麥咁啊，咁中國會提出呢個咁樣嘅論調啦，即係似乎好似話，即係唔使咁驚嘅，唔係一定唔好嘅，地球暖化唔係一定唔好嘅，即係經而家講啲嘢出嚟嘅。咁好啦，咁如果我哋假設2012咧係真係有即係會地球人會有轉變嘅時候咧，你估計咧有啲咩嘢會出現咧，係會有一種衝擊咧，令到我哋轉變咧？嗱，如果我睇翻嗰出戲嗰種電影嗰種咁樣嘅天災啊，咁有啲人話天災咁樣唔關我哋事啦，係咪？總之盡量去捱得過咁啊。希望就電腦下一次再嚟啦，咁其實唔會有轉變嘅。咁所以我估計即係有啲咩嘅跡象咧，大家我哋估計下啦，預測下啦，係咩會令到人咧喺個意識上會轉變啊？即係如果我哋當個瑪雅嗰啲長老講係啱嘅，即係我哋會有呢種轉變嘅。你估計咩會衝擊到我哋會轉變咧？我梗係希望真係有一個好多人知嘅外星接觸事件，或者一個 landing 嘅事件啦。呢個係一個衝擊啦，呢、這個好明顯啦。呢個係一個，我梗係希望有冇衝擊啦。係啦，令個起碼喺我哋嘅過去嘅宗教上嘅執着點咧，係釋放咗先啦，咁啊先有機會再好啲去探討呢個啦。咁即係咁嗱，呢個一個即係。
即係好可能發生㗎啦，因為好多國家已經慢慢地放呢個資料啦。其實係日日發生緊，不過但係我哋肯唔肯唔冚住佢嘅啫。係啦，係啦，而家越嚟越承認㗎啦。係啊，但其實反而係有啲古怪㗎，而家越嚟越承認。係啊，而家越嚟越承認，認得好快㗎，真係。唔係佢呢個承認法咧，係有啲，我覺得係有啲陰謀嘅成分嚟嘅。即係佢而家佢呢個突然承認，佢係講俾你聽啦。嗱，我其實我掌握好多資料。你唔需要信嗰啲叫喺個街邊嗰啲 UFO 專家，你信我啦。嗯。而我所講嘅嗰種嘢咧，就係最即佢攞佢攞翻個領導地位最實切嘅資料嚟。啊！佢攞翻個領導地位，你信佢哋得啦，信我哋啦。嗰啲少少嘅 UFO 組織，未夠班咁樣。呢個好反常嘅一種轉變咧，你會睇到突然之間咧，近呢一兩年咧，係跳出嚟嘅嗰個係。咁佢好似似乎講咗俾你聽咧，即係我都已經研究咗呢個外星人咧，係相當之長嘅時間。嗱，之前都講過啦，我唔講俾你聽，因為而家我要講俾你聽，你要信我。最重要係最撚尾嗰句，你要信我。我會帶領你去認識 UFO， 帶你去點樣樣咧？你做咁係其實另一種夢境嚟嘅。但問題佢又玩另一個劇情喎，就係佢哋係壞嘅落到嚟喎，跟住我哋就會更加驚喎。嚇！你要小心佢咧，就係佢會同你咧就話。我要世界和平，即係等於好似係天波頓嗰部戲咧，火星人玩戰地球啊！啊 ，peace， 咁跟住咧就啪咁啊，係啊，咁佢你會睇到嗰種混亂咧，你會睇到係之前已經開始有一種呢種反常嘅出現。嗱，我最近咧我講係講大概一個星期度啦，咁有啲朋友咧就開始講呢個。資料俾我知道，佢話原來有我成日都有講就 New World Order 嚇，咁原來咧佢話咧喺嗰個 Freemason 嗰班人咧，已經喺 Simpson 嗰啲卡通嗰度咧，就將呢個信息咧就一路已經大家講俾大家知噶啦，個 Freemason 已經知道將會發生嘅咩事嘅咁，咁即係話咧佢會利用呢個流感啦嚟到製造恐慌啦，就逼嗰啲大部分人咧就。打呢針啦，跟住咧係會製造一啲好嚴重嘅疫症啦，咁啊將個地球人咧係大減一大橛嘅。咁佢呢個有計劃會出現嘅。好啦，咁佢話咧，如果我哋解讀Simpson 呢個卡通所講嘅嘢咧，佢咧如果大概咧係應該到12月到可能幾號啦，就有啲嘢發生咗嘅。咁到聖誕節咧。就會有多地方咧，就會有啲所謂小型嘅核爆嘅，即係主要嘅 landmark 嘅香港 IFC 啊、巴黎鐵塔之類啦咁。咁佢話如果佢解讀，如果佢哋解讀係正確咧，如果嘢發生咗咧，就會證實咧，真係有啲人咧係有個計劃地咧係會想辦法咧一步步咧係統治地球嘅。嗱咁當然啦，如果嗰嘢唔發生嘅話咧即係大家可以等到啦嚇，唔係唔使好耐啦，可以等到咧。如果嘢唔發生嘅話咧，咁佢哋所謂推測咧。可能係唔準確，但譬如喺上次我同邊個Angela 上嚟嘅時候咧，佢有講過話，因為佢哋 check 到個情緒指數咧，係喺之前係突然間係急劇高升嘅，就好似喺911之前咧，亦都係911發生之前咧，嗰個情緒指數係急劇高升嘅，咁所以而家有好多傳聞緊就係話喺呢個聖誕前後咧，就有一啲。好大件事嘅發生咧，就類似一個911嘅事件，或者有咁嘅性質嘅事件，係令到啲人個情緒急劇咁高漲，就帶嚟恐懼啊！係啦，咁佢都係咪同意可能會有啲911類似911嘅嘢會喺世界各地出現咧？總之就可能係發生件大事，係可以令到啲人好 shock 嘅。咁有一個傳聞就話。奧巴馬在聖誕前後呢就公布政府同啲外星人呢不嬲有合作或者有承認有外星人咁但係而家有好多個傳聞咁而家都係大家都係等緊係聖誕前後到底發生啲咩大件事呢咁佢仲亦都會再宣布呢嗰、那個豬流感呢就係、是、爆發啦咁就係要我哋一齊就要打針啦咁即係呢個係即係大家佢哋預測嘅如果呢啲嘢發生咗呢會發生的話咧，咁就喺某程度上咧，係已經證實咗咧，佢哋一向已經睇到呢個方向就會出現噶啦。咁大家可以即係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啦嚇，大家可以睇啦，時間好快嘅啫。啊，係咪到時會係有啲嘢咁樣發生咧？咁即係有一個講法嘅，呢個時代嚟得嘅人係一睇緊場大戲嘅，嗰場戲係好精彩、好密集式嘅。
系系啊，我系最代表啦。我成日觉得而家好闷，等开工噶。开工做咩啊？开工做咩？当兑换败瓦嗰刻，低角度嘅镜头射个 wide shot， 对红色嘅 boot 就踩落啲瓦度。跟住咧有个对白开工，佢要做女主角噶，开工救地球。啊！你都变成 day before 2012，我细个都系啊！你嗰个隐隐约即系都几重要啊！可能睇完就重要，好似嗰套动画片，系挤垃圾喺度，变咗蜗衣人肉扮蜗衣啊！即系到时系做边行先？系好啦，咁大家再或者俾多呢方面资料啦。咁譬如有冇一个网站咧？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少少嘅，咁我知道有个查询电话啦。820 party，12月24日咧有一个大型嘅 party， 咁其实我哋可以容纳几多人？你话成一千人？个会场系可以成万尺，容纳成千人噶。哦。嗱，但我哋都会有一个安全版嘅悲观估计嘅，人少有人少玩，人多有人冇得玩。O K， 咁最多可以容纳一千人。咁食物方面都要好啲，要安排。同埋最紧要系连续搞几年嘅。我哋系连续搞几年噶，下年我哋会请啲海外嘅环保同埋非典专家嚟，咁一路去到三年后，应该系一个 full blown 嘅环保同 U F O 嘅议会嚟嘅。O K， 好，咁我哋个时间都差不多啦。好，欢迎多谢大家今晚嘅收听啦。咁就而家同大家讲声拜拜先。咁下个星期再见。好，拜拜，拜拜。